今集我去咗後海站嘅一日遊啊，首先食翻個自己轉嘅串燒先。我有一段時間冇嚟食啦，今次新增咗個新嘅餐具串燒叉，方便咗好多啊！仲有啲新嘅串燒啊，一如以往咁好食。食飽飽我就落咗去地庫嘅永輝超市啊，最近佢哋辦緊年貨啊，有好多傳統嘅食物，例如呢一啲啦，花生酥啊、花生糖啊、牛耳啊、角仔啊咁樣。仲有蛋散添啊！一定要買翻2盒翻屋企先。過到嚟海鮮區呢啲海鮮呢勁生猛啊，同埋個地下呢係乾嘅冇水㗎，所以呢行得好舒服。我見呢有唔少嘅人呢即場撈啲海鮮再去加工食啊！哇！個 area 都幾大㗎，呢邊係賣緊魚啦，而另外一邊呢就有啲東風螺啊、蜆啊、聖子啊咁。夜晚黑我哋去到萬象城2期嘅胡麻，佢係一間網紅店嚟嘅。喺大眾買咗佢哋嘅2人餐啊，呢個係豬腩肉。另外呢一個燒牛舌呢，亦都好好味啊，因為佢好嫩滑啦，而且咬落去爽爽地咁樣，有少少炭香味。食飽嚟咗新開嘅粉紅大街啊，呢度有國內第一間粉紅色嘅麥當勞，而且行前少少呢會有一個密美術館啊。我估唔到，原來小菲菲喺國內係叫大鳥姐姐噶，一齊嚟睇下啦！如果你都中意飲飲食食周圍去打卡嘅，歡迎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！有時間俾埋個 like 同 comment 我啊！如果撳埋個鐘仔就最好啦。後海站嘅一日遊，首先我要食翻啲嘢先。呢度係白肉串城啊！我之前已經嚟過好多次噶啦，文仔都幾中意食噶。嗌咗幾款串燒啦，多士仲有招牌嘅白肉串啊！店員呢亦都好細心幫我哋放好咗啲串燒，佢自己會轉噶啦，幾分鐘左右呢，佢就食得噶啦。咁敏仔呢就喺度打緊機等食，仲有3包味粉揀㗎，我最中意就係香辣味。好啦，好快已經幾分鐘之後啦，佢差唔多已經熟啦而家，所以可以拎起食啦。呢個係黑松露牛啊，新嘢。同埋今次嚟到呢 user friendly 咗好多啊，因為佢有一個叉仔啦，係可以吉啲肉落嚟啊，咁就唔使以前用筷子係咁鉗咯。咁香辣粉都唔係好辣嘅，大約10小辣左右啦。啲肉呢冇乜筋㗎，咬落去都易咬嘅，所以小朋友都中意食。呢個係我中意嘅冷麵，有個雪梨，有啲冰，依依韌韌嘅蕎麥冷麵。醃菜就要出邊自己夾。嗌咗個蒜蓉娃娃菜啦，但係唔記得咗走辣啊，所以佢係有啲咁多輕微嘅辣啦。不過呢，我就覺得個菜幾甜嘅，同埋幾 juicy。我中意食嘅牛奶多士啊，因為我中意點好大量嘅煉奶，因為我細細個就已經好中意食煉奶噶啦。食飽飽就落咗嚟地庫嘅永輝超市啊，因為呢度話好大嘅喎。哇！入到嚟原來真係超大㗎，呢度19個9呢就有1盒蛋糕啦，不過真係太多啦。哇！賀年食品啊，呢啲要買翻。哇！呢個好似好正咁喎，紅米花酥米花糖啊，仲有麻棗啦、笑口棗啦。哎呀，好耐都未見過嘅，佢叫鮑魚酥啊，仲叫牛耳喎，仲有蛋散。哇！呢啲一粒粒嘅好有氣氛啊！麻辣乾米條、芝麻乾米條，哇正啊！買翻幾盒先。要鮑魚酥好定係糯米濃啲好咧？糯米濃啲咁嘅樣。鮑魚酥係咪南乳做嗰啲咧？呢粒細粒啲，就呢粒啊！定買啲盒。有排食到過年。咩嚟㗎？好似脆卜卜。嗱，你睇下，唔知咩嚟？鳳梨，唔識讀乜酥。還是燒酒，還是燒酒。燒烤組啊！你話你要食燒烤組？呢個，喂，我哋要食燒烤組。得唔好啦，就咁啦。隔離仲有啲麵包啊，不過又係太多啦，對我嚟講，所以我都係冇買到。不過好多款式揀喺呢度。
臨近新年，所以有個新年嘅 area， 呢度有好多揮春啊、裝飾啊、辦年貨嘅話喺呢度睇就最好啦。我想講呢，我立眼睇呢，以為呢個叫味香蕉啊，原來係齋嚟㗎。不過我都幾中意食呢啲葉菜嘅。跟住我哋就去到熱食區，望下下邊先啦。呢度有勁多嘅滷味啊！我想講嘅款式真係超爆多，哇！你每樣呢揀少少呢，然後翻屋企一路煲劇一路喺度攆，哇！真係可以攆到牙膠都軟埋啊！呢邊就會有啲牛奶啊、乳酪啊、芝士呢啲 daily 嘅產品。咁呢下低呢一度，呢啲一粒粒嘅就係敏仔好中意食嘅粒粒芝士啊！行到去最入呢邊就勁啦，呢度有好多海鮮啊，而且除咗啲水好清澈之外呢，個地下係乾嘅，所以會行得好舒服。我在場呢都見到有其他嘅香港人啊，用個橙色嘅筆筆隔咗啲水袋落個袋度，然後再拎去俾職員稱嘅。呢啲係我中意食嘅大頭蝦。游水魚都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啊，而喺左邊呢就有其他嘅貝殼類，例如沙白啦、東風螺啦、蜆啦咁。我睇嘅嘢同買嘅嘢係唔同㗎，最後我買咗幾包薯片。同樣都係後海站啊，呢度係海岸城入邊嘅反斗樂園。我哋而家整緊太古達人嘅曲啊，而入邊呢就有頭文字 D 啦、唱 K 啦、桌球啦，仲有其他嘅音樂 game 啦。後邊仲有夾公仔機啊，人流唔係話好多呢，玩得比較舒暢。嗱，我而家等緊敏仔揀歌，跟住我哋就玩啦。玩完又天黑啦，去到深圳灣萬象城2期嘅胡馬，呢一個係屬於 B 區嘅餐廳。佢呢係一間上海嘅網紅餐廳嚟㗎，而家喺深圳開咗首店，餐廳嘅面積都幾大下㗎。趁住而家我哋要等位嘅時間呢，我去門口左手邊嗰度買個麵包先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哎呀，原來而家已經賣晒啦！佢有好多口味㗎，我想要嗰個呢係葱油味啦、牛油味啦，同埋焦香味。而我上次終於買到佢嘅焦香味啦，外脆內軟，都幾好食㗎。我哋喺大眾點評嗰度買咗個2人餐啊，分別有呢一啲嘢食，有前菜啦，有串燒啦，有主食同埋甜品。呢一個係烤大啡菇啊，佢除咗燒汁之外，上邊仲有少少孜然粉調味，咬落去都好 juicy 啊！佢係勁多水分喺入邊，呢個幾好食，同埋好熱辣辣。燒烤豬五花，佢側邊白色嘅粉呢係糖粉嚟嘅，跟咗個芒果嘅酸辣醬，可以中和一下嘅油膩感啊！我唔客氣啦。烤到有少少焦香啊，好味！薄切牛舌沙律，上邊嗰啲啡啡地色嘅呢係炸乾葱。薄切牛舌個 size 呢都幾大嘅，大概有4塊左右。火箭菜配咗少少醋啊，加埋炸乾葱同埋薄切牛片呢，個味道都幾夾。而另外呢一粒就係琥珀合桃啦，我最中意食嘅，好香脆。韓式拌飯上邊有個溫泉蛋啊，下底有個類似青陽辣椒辣辣地嘅，跟住有啲洋葱啊、菇啊同埋牛肉碎，夾埋一齊又好惹味喎。粵式粉卷啱啱蒸起咗呢，有啲軟綿綿啊，而佢中間嗰個醬呢，就係魚露，有啲辣辣地。我對上一次食已經係好耐之前啦，好懷念啊！咬開一半，佢嘅外皮呢有啲似陳村粉咁樣煙煙韌韌啊，好味！呢個係敏仔嗌嘅黑松露肉燥撈麵啊，佢個麵呢有啲似刀削麵，黑色嘅呢就係黑松露醬，都俾得幾多。撈完之後呢，味道都幾夾，而且佢個麵呢真係煙煙韌韌㗎。泰式嘅香檸炸雞，呢個好香脆啊，配咗個蛋黃醬。食落去呢係好重香料味㗎，好有東南亞嘅風味啊！呢度有幾個餸呢都係我哋套餐以外嗌㗎，其中一個就係呢個牛舌心啦，點下個芥辣先，好爽脆啊，同埋好嫩滑啊，呢個好味。最後去到甜品啊，芒果伯爵茶嘅雪糕，佢係冇奶喺入邊嘅，
質感有啲似雪芭。芒果呢就好濃味，但伯爵茶呢就少咗啲茶味啦。呢一個呢叫做甜奶酒啊，佢係一個凍冰冰嘅牛奶啦，下低加咗酒釀丸子入邊嗰啲酒釀，食落去味道係好夾噶，同埋佢都幾大碗個。酒釀我本身都中意食嘅，酸酸甜甜咁樣有啲酒味。食飽飽，我哋嚟咗新開嘅區域粉紅大街。我去嘅時候呢，其實都係開咗1個禮拜左右啦。入邊呢，大概有20至30間鋪頭，大部分都係茶飲店嚟嘅。而呢一度就有國內第一間粉紅色嘅麥當勞，加埋呢佢有一個密密嘅美術館啊，成間都係粉紅色，好 fancy 啊！可能已經夜已深啦，已經冇乜人打卡啦，咁我就去打卡先。原來呢，喺國內呢，小菲菲叫做大鳥姐姐噶。嗱，呢一度有好多佢嘅畫啊，可以睇下。咁呢，大概係2個鋪位左右就行完噶啦。中後段有間烘焙鋪叫做奇本的店，入邊有超多麵包啊，有呢個芝士丹麥酥啦、芝士腸仔酥啦、榴蓮麵包，仲有朱古力包。隔離有一個楓糖牛油多士啊，所以我買咗呢個做早餐。呢邊個生果撻都好靚啊！我諗起上次同敏仔去大阪呢，又係食咗個生果撻，好好味噶，我仲回味緊啊！另外我買埋呢個生吐司啊，員工幫我切埋，仲有其他口味噶，不過我就買咗原味。呢個朱古力味都勁吸引咯，但係真係食唔晒。仲有健康嘅麥包。呢度見返上次喺大悅城見到嘅戴珍珠耳環嘅女孩啊！呢個創作都好得意啊！原來係 Souvenir Shop 嚟㗎，有好多盲盒賣。隔離呢都有一個賣 IP 產品嘅玩具店。好啦，粉紅大街南北呢2條街呢已經俾我哋行完啦，就喺前邊呢一個出口。行10分鐘左右呢，就係深圳灣口岸過關啦。所以今條片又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我嘅分享嘅話，請你 share 俾朋友睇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